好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喺部新款 i5啊，咁應該都係第一部啦，香港係啦，咁啊啱啱開咗個原廠 Apple CarPlay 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出翻去佢個主界面睇睇啦，咁啊見到啦，我哋就有個 Apple CarPlay 喺度噶啦。好，咁啊撳翻入嚟，咁啊呢個就會係個 Apple CarPlay 畫面啦，咁跟住之後咁啊同普通 Apple CarPlay 冇分別嘅啫，係啦，只不過因為佢呢一個係 iDrive 8.5嘅系統，咁啊而家啱啱新鮮滾熱辣，可以開得通到佢出嚟啦。好，咁啊都係簡簡單單咁樣啦，講一講啦，咁Apple Map 咁你可以用到啦，咁啊 Apple Map 呢一個位置都可以 show 得到出嚟嘅，係啦，咁啊高德地圖同埋個 Waze 都一樣啦，佢係可以上到嚟呢一個畫面，加埋個 HUD 嘅，係啦，咁但係不過 Google Map 就暫時唔可以啦。好，咁啊而家 Spotify 啦，我哋試一試聽音樂嗰啲啦，係啦。OK，係啦，咁啊啲咩360啊嗰啲啊全部都唔影響噶啦，隨時撳翻佢出嚟，隨時都可以用得到嘅吓，呢個就唔關事嘅。好，咁就係啦，咁啊其他都冇乜特別噶啦，其實佢好近似 iDrive 8.0，即係 i4 前期嗰啲嘅，係啦，咁而家咧呢一部車除咗 i5 可以開到啦，咁就係iX 啦，23年2月後生產嘅。係啦，咁啊 i4 23年9月後生產嘅，係啦，咁可能我有啲 miss out 噶嚇，即係可能差一個月咁樣，係啦，咁就同埋 i5 i7 啦，同埋 X5 X7 嘅 LCI 咁樣啦嚇，咁啊暫時 iX1 啊 iX2 嘅新版係啦，咁同埋mini 嗰啲暫時都未得嘅，係啦，咁我哋都會繼續努力噶啦。OK，好多謝晒大家。